一個送上嚟嘅就係呢個啦，呢個焦糖粟米焗明蝦，呢個係焦糖粟米，呢個就係明蝦油雞，但係又怕翻去老店嗰度，好老實講，嗰度裝修就舊啲嘅，原來有標準啊，咁樣佢嗰啲肉咧係更緊實嘅，更黏喺上邊嘅，唔會係肉還肉，下邊嗰個。觀眾而家晏晝5點鐘差唔多嚇，咁今日咧就同老婆嚟食晚飯嘅，我哋去向群個位置北京路，我哋要去向群食晚飯咧。呢個向群30年初心不變，咁呢個係佢其中一間分店嚟嘅，3樓嚇應該係，即係再上一層。我前邊嗰度係嘛？邊咧就係泰康路咯。我記得咧，我有好多觀眾以前都喺呢度住㗎。諗唔諗得到泰康路依家變成咁啊？咁啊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，等我快啲去攞位先。老婆安排我嚟攞位嘅，就喺呢度啦。咁佢哋係5點鐘開工嘅，嗰啲叔叔阿姨已經喺度等緊位咯喎。咁啊睇嚟老婆叫我早啲嚟攞位都冇錯。有啲咩食啊？除咗葱油雞，仲有呢啲啊，卜卜貝、魷魚、皇帝蟹都有啊。呢個不必啦嚇，仲有波士頓龍蝦188蚊一隻，不過同老婆兩個唔使食呢啲，咁幾多選擇喎？老店好似冇呢啲嘅，鮑魚啦、生蠔啦，可以喎。嗱，蒸條魚你58啫嘛，又或者鱸魚啊58，好多嘢食嚇。咁啊睇下我喺度坐下先啦，未夠鐘。好多叔叔阿姨已經喺度坐緊㗎，哇！真係晏啲都冇位喎。仲有白鱔啊、羅氏蝦啊，要攞飛先嘅，真係醒目啊！叫我一早過嚟攞位。前面有11張台，咁啊一定有得食㗎啦，因為冇理由11張台都俾唔到我㗎嘛。揸住張飛，咁啊仲有10分鐘就叫號，所以咧我就落去下邊行下先，好似都有啲得意嘢睇嘅。我呢度仲有寫住佢啲招牌菜喎，豬油渣炒菜心，哇呢個正喎，咁啊呢個就必食㗎啦嚇，同埋仲有呢個係咕嚕肉啊，海外華人有冇見過咁樣整咕嚕肉㗎？我上邊有啲士多啤梨、瘦身丸啦、牛肋粒啦，呢度仲可以領個銀。喺度夾公仔，好多嘢食。哇！呢個勁啊！呢個頭抽腸頭煲，整到好似法國菜咁啊！帶大家行下商場，呢度就有個開心麻花瘋狂理髮店啊！即係玩咩嘅咧？其實我係唔知嘅。開心麻花係外省嘅一個舞台劇牌子嚟嘅。我知啊，佢喺度演嗰啲舞台劇啊，我哋廣東人就不怎麼喜歡，就喺裏邊咁啊坐住喺度睇劇咁咯，應該係。一路嚟講咧，呢個商場係新，但係就唔算話太大㗎。附近一路陸續咧都有幾個新嘅商場出現㗎。咁譬如話咧，再行前少少又有繁樓啊嗰個商場啦。如果行翻去地鐵嗰邊咧，又有另外一個天河城啦。咁啊呢個商場咧就餐廳會比較多啲。再睇清楚啲，原來下邊呢度咧巴士站啊，永東巴士嚟嘅嗰部。後邊嗰個會唔會係中旅我就唔知啦，但係永東就肯定認得嘅。停到過嚟呢邊添啊！呢度仲有賣波鞋㗎啦，應該係啲特價波鞋嚟嘅。呢邊咧就賣平價嗰啲零食咯。好平啊！行下先。頭咧我行過呢兩間啊，左邊呢個咧冇咩賣嘅，好舊啲款，自己都唔平。但係呢個就唔同啦。哇！呢個咧好抵買嘅，裏邊啲嘢，咁我都買咗一支。
咁有啲小零食咁啦，跟帶老婆再落嚟行過。我而家上去攞位先，因為差唔多叫號啦，miss 咗就唔好啦。分鐘咧就入場啦，睇嚟阿夫人叫我過嚟攞定號咧，係明知啊！黐線嘅，點解會係咪唔使錢咧嚇？我真係唔明啊！你睇上去好多咧唔係遊客嚟㗎，都係本地嘅街坊嚟㗎噃嚇，咁誇張咧！仲有3分鐘就開門啦，入去一探究竟。1B02 2B03B04 103B04。我入咗嚟啦，咁啊裏邊好大嘅，我哋分配咗100啊，唔似傳統飯店好有趣嘅裝修，因為咁先吸引到啲遊客。咁啊好大嘅，裏邊好闊落嘅，佢哋咧好刻意啊將呢個分店營造成為一種好似大排檔咁嘅感覺㗎啦。你睇啲台啊好似面前呢個咁咧，佢哋刻意做舊到嗰種咁樣嘅感覺㗎喎。呢張台好似細個食飯嗰啲圓台，佢唔係有塊玻璃喺上邊嘅，佢係咁嘅顏色嘅。而且佢哋咧仲會有特價團購餐嘅，真係競爭大嘅。一嚟到咁已經坐咗咁多客人㗎啦，咁啊等埋老婆嚟先，大家睇下有咩抵食嘅先啊！哇，78蚊雙人餐，咁凄涼！太汁蝦刺身啊！我覺得呢個係一份嘅啫，太汁蝦應該係要揀呢個168雙人餐。咁啊有啲咩咧？佢分 A、B 餐 ，A 餐就炸蝦餅，跟住就3拼爽鱔三文魚、田雞豬油渣炒菜心、牛肉餅同埋楊枝甘露，畫呢啲一堆咁嘅。B 餐就葱油雞或馬缸鵝，咁啊仲有菜花啊各種，仲有3人餐添啊！一嚟就葱油雞焗蝦，佢呢啲唔係一個啊，佢係有晒咁多㗎，係咪？都幾多喎！各位觀眾，如果翻到嚟咧，都唔知去啲咩地方食，咁咧你又好老實講啊，你始終都唔會太習慣嗰啲好老字號嗰啲餐廳，雖然嗰啲其實都好好食㗎嚇。咁你折衷咧，你就可以選擇翻呢啲啦。佢味道又唔差啊！咁但係你話有冇好老字號、好地道嗰種味道咧？我覺得都係嗰啲會好啲嘅。係啦，但係點啊？又坐得咁舒服，咁企理嘅服務係嘛？亦都唔會有人係咪？冇嘅呢啲係。深圳冇米芝蓮嘅咩？廣州酒家咧？佢唔係。係唔好意思，蓮香樓嗰啲屬於廣州。咁啊喺內地應該係廣州。北京應該有啦，上海應該有啦，我估㗎咋嚇。成都會唔會有咧？杭州會唔會有咧？深圳冇。店咧就木樓梯嘅，嗰個地下係木㗎，呢度咧就梗係唔會啦。咁啊呢個就係餐牌啦。咁啊除咗唔點團購餐，仲有啲咩選擇？咁啊都係先喺門口睇到嗰啲喎，佢喺門口寫晒㗎啦。仲有檸檬茶添啊！如果淨係點餐嘅話，可能點餐嘅咧應該咁講，一定係要點葱油雞嘅，就係呢個啦，葱油雞。咁咧，尤其呢一個咧特別適合遊客食啊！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啊，因為佢係全熟嘅。OK。仲有呢啲魚生蠔咧，先喺門口見到過啦，幾好啊！唔同㗎啲菜。啲菜有唔同嘅喎。雖然話同一個名。係，哇！呢個斗門肉蟹蒸手剁肉餅，我哋咧就點咗呢一個啦。半隻葱油雞，跟住焗明蝦，唔知有幾大份啊嚇。咁啊，煎釀藕餅同埋炒台山菜心咯。白飯啊3位。係啊，咁你嗱位都5鐘咧，我咪支付咗呢個數咯。
141蚊，咁啊可以食到呢個餐㗎啦，三人餐。均係啊，40幾蚊。仲有包埋茶位啊！咁就得啦。咁啊，同埋仲有好多觀眾咧就話：喂，我喺外邊翻到嚟唔識用呢啲喎，唔怕嘅，你問就得㗎啦。唔似以前仲係國企嗰陣咁咩都話唔識嘅，你肯嚟使錢嘅，只要你係有錢，唔係有手機，你有錢就一定有辦法解決，係咪？啊，放心啦，唔得啊，到時你打電話俾我，我過嚟幫你埋單咪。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呢個啦，呢個焦糖粟米焗明蝦，呢個係焦糖粟米，呢個就係明蝦。咁咧最初點嘅時候咧，我好擔心咧會唔會好乾啊個蝦？咁啊老婆試過嘅，其實已經又唔會嘅，係嘛？其實咧佢哋啲貨轉得咁快，咁多人叫咧，應該就唔會攞啲下架貨嘅，係啦。大部分人都係食套餐㗎嘛。你喺呢邊嗰啲酒樓最好係食到新鮮蝦都未夠用啦，何況雪藏蝦。哇，蝦頭都食得喎。佢話佢表面炸到脆嘅，然之後咧好似有少少嗰啲焦糖嘅糖漿包住咁㗎。係啊，咁有趣咯喎。不頂。都好新鮮啊啲肉，係啊，好新鮮。你要唔要自家啊？唔使。咁同埋咧，我哋見到一樣嘢，啲外賣哥哥咧係直接喺呢度攞餐㗎，有咩都係嘛？比較出名嘅餐廳。外賣咧比較出名嗰啲飼料，嗱我哋見到㗎嚇。即係好多外賣嘅。你啲外賣咧就喺另外一個廚房做嘅。好多都係咁啊！嗱呢度就唔係啦，我就喺裏邊做嘅，即係外賣廚房出嗰啲同我哋喺度點餐食嗰啲係一樣嘅，大家明我意思嘛？就唔係另外有一個廚房。你喺上次我哋食乳鴿嗰度咪見到一間咯，咩牌子我唔敢講。就係廚房還廚房，另外嘅外賣廚房還廚房，咁就唔掂嘅。如果大家翻到嚟有機會，梗係嚟餐廳食啦，係咪先？最好，實在真係冇辦法啦。你話要叫外賣翻去酒店食嘅話，冇錯啦，你就可以叫呢個啦。佢呢個就絕對唔會話喺裏邊開包裝啊，揾幾個師傅咁樣撈埋佢，跟住叮熱俾你食，冇嘅嚇。外賣哥哥就喺身邊經過，睇住佢喺度等啲貨出嚟。即係如果你點外賣都係點翻啲酒店。接落嚟咧，戲肉已經到啦，就係呢個葱油雞啊！嗱，上面有啲炸咗嘅薑蓉啦，有啲葱啦，葱咧佢仲有呢一種㗎。以前都仲做得細啲啊，而家都冇問題嘅，因為走個油係咁啊，佢帶到啲葱幾靚。咁我仲有半隻蛋，下邊係豉油同埋油。講翻個套餐，啱先咪話會唔會有觀眾分就冇嗰啲 app 咧訂唔到啊？喺我右手邊呢一台客咧，佢哋就冇裝嗰啲 app 㗎啦。侍應姐即話得啦，我幫你搞掂。呢個蝦真係幾好，幾好，真係幾好。係啊，唔係雪藏嗰啲食得出㗎。放多2日都唔嘅。第二樣嘢我食唔出咧，蝦我都仲食得出嚇。佢啲殼又冇甩離嘅。係啊，無論用咩方法煮咧，呢個蝦頭其實係最容易分辨得到㗎啦。咁搣嗰陣就知㗎啦。係啊，其他唔知都好，但搣出嚟係咁樣嘅。佢表面嗰啲糖漿有少少鹹，有少少甜。冇揀錯呢個套餐。食下葱油雞，但係又怕翻去老店嗰度。好老實講，嗰度裝修就舊啲嘅。坐得冇咁舒服咧，過嚟呢度就得㗎。半糖嗰個。半糖都唔錯。間嗰個豉油雞好食。嗰個豉油雞好食。佢全熟都可以做到咁滑嘅嚇，好離譜啊！
因為通常咧全熟都係會削比唔全熟咧韌少少噶嘛，正常嘅嚇。佢嗰個一樣係咁滑嘅喎，同埋仲有咧有啲雞滑咧，佢係因為佢肥啊，佢呢個又唔算太肥。仲有大家睇下隻雞腳啊嚇，係咪好粗咧？仲有一個就連呢個都嚟埋嘅。 140蚊。呢個係蝦餅係嘛？呢個係羊，北京路大佬，你要知道。呢個係羊尖椒，一間嘅。係北京路食得到咁樣啊唔好食嗰啲咩外省菜嗰啲咩辣嗰啲。嗰啲特別咩街邊咩串係啦咩臭豆腐嗱我覺得咁嘅廣州你去食呢啲。北京路嘅街頭小食咧就唔係好得嘅，你係都要食，我算你係都要食啊！所有都唔食得。唔係你去天河稍為會好少少嚇，有幾間。咁咧北京路咧就食翻啲粵菜，我哋去過嗰幾間。咁就譬如呢度啊咁啊，其實陶陶居都可以嘅啊，之前去過啦，但係就冇呢度咁粵菜 feel 嗱。嗰邊咧就更似一個將粵菜改良咗嘅餐廳啊！呢度咧就有啲傳統嘅菜式，價錢實惠。如果唔係門口都唔會有咁多計數咁精明嘅阿姨、叔叔阿姨喺度等位啊！藥鋪嗰陣燒烤嘅味都要。個雞好食，好好食個雞，有個滑。嚟試下呢邊厚肉㗎啦！哇！呢樣厚肉啊，點少少葱油，嗰啲油又唔算多喎，要唔得。一樣係咁滑嘅喎雞胸。有咁樣嘅，佢揀啲雞種好啊！接落嚟試下呢個，做邊個先？應該做呢個先啦嚇。好中意食呢個而家。煎得都幾好，係。有呢啲醬嘅喎。大集團啊，有標準啊。有標準嘅。咁樣。佢嗰啲肉咧係更緊實嘅，更黏喺上邊嘅，唔會話肉還肉，下邊嗰個尖椒還尖椒嘅。係好多咧。煎得又幾好嘅。啊。香芹有冇喺外邊？即係廣州以外。就喺廣州嘅。佛山有冇啊？冇啊。佛山都冇。係啊。咁啊要食啊要嚟廣州食啊！之後有冇？嗰個尖椒後邊都有少少辣啊！不過係接受到嗰種嘅，試埋呢個係蝦餅啊！你而家就算東莞都會做套餐，係即係嗰種係東源酒家上次，上次又喺北京路嗰度啊！通常喺北京路都要做翻套餐先㗎。仲有打卡，美團啊，大眾點評打卡，仲有布甸餸添，留翻俾個女食咧。我繼續食個雞啦，唔係喎，呢個都未食喎，食埋呢個先。佢應該係將嗰啲蝦打碎咗佢咁樣搭成一個膠攞去煎啊，好脹卜卜嘅。藕餅嚟㗎，藕餅啊！藕餅，唔好意思啊，更正藕餅，藕餅嚟嘅，裏邊有啲蓮藕嚇，好熱啊！唔係嗰啲煎咗好耐先至攞出嚟嗰種嘅嚇，唔會話因為團購咁啊做咗擺喺度啊，好熱啊嘛，一個盤夾攞出嚟唔係太濕啊！真係煎好先攞出嚟。我講佢個藕餅咧，唔係兩塊藕咁夾住嘅，頂你睇。將啲藕嗰啲粒擺落去嚇，好扎實。就算唔點啲醬汁咧，都有味嘅，但係又唔會太鹹，食到肉嘅原味、藕嘅味道。成個套餐包茶位，仲包白飯，咁啊3個人餐嚟嘅呢個係，咁3碗白飯，3個茶位，夠食㗎。我哋3碗食唔夠。因為咧你嚟到北京路咧，咁可能仲會有欣賞到其他美食㗎嘛。
嚟到廣州咧，最大嘅目的就係為咗呢啲美食嘅啫，睇下啲歷史景點，或者祈下福咁咯嚇。呢度有冇茶飲啊？冇，唔做啫嘛。有乜做啊？咁多人。因為個藕餅好紮實，好大嚿。有時買台灣菜花係嘛？好唔好食啊？佢唔係好硬嗰種喎，我好怕好硬嗰啲嘢。好有鑊氣。好有鑊氣添嘛！啊，真係啲食。細狗嘛，你嫌爛㗎嘛？係啊，都唔怕。去揾啲即係啲五花肉嗰啲先炒好出嚟。係。同埋佢唔係好大嚿咁樣炒嘅，佢係切開咗，好似呢啲咁。佢個係真係營造到好似一種大排檔咁嘅感覺，再喺度食飯，就好似以前喺大排檔咁，但係當然有冷氣啦，好多唔同風格嘅。但係香芹都算係唔算貴啊，香芹食嘢。而且啲餸菜又有自己特色。可以去總店嗰度睇下，但係嗰度咧就冇咁光鮮。如果大家翻到嚟，可以去總店嗰度試下龍津路，係冇坐得咁舒服，仲係木樓梯。係啊，國營冰室嚟嘅，以前係。但係好一樣，好多人。有少少唔同嘅菜式。芒果布甸。芒果布甸。哦。係啊，哇好滑啊咁喎！呢個芒果布甸結束係剩住嗰啲打包翻俾個女慢慢嘆，佢都食唔晒啊！佢嚟埋都食唔晒。佢嚟埋，就算我阿爸阿媽嚟埋，都未必得啊！就得。但可能加多味餸咧，因為其實老人家食唔到好多嘅。我原先咧以為佢哋呢個份量好細嘅，但唔會，係啊，因為見到後邊嗰台客佢哋都係食緊呢個餐。咁啊雞半隻有幾大我哋都知啊，其他都唔少嘅份量。140幾蚊，成枱嘢啦，係嘛？人均都唔使50蚊，40幾蚊你食到。仲有芒果布甸餸添。仲有咁多人排隊喎，因為佢哋餐廳夠大咧，就算要排隊都唔會搞好耐嘅。食飽飽啦，50蚊3個人，確實不錯。先頭坐喺我哋右手邊嗰台客咧，原來就係嚟自香港㗎啦，長者團，應該啲後生帶啲長者過嚟食飯，食飽飽啦，咁啊喺樓下坐巴士，咁啊坐翻過關，幾好啊嚇！之後仲可以上嚟呢度行下，先至。再落去坐巴士都得嘅，間就冇咁火爆咯喎。梗係冇啦。之前好火爆喎嚇。嗱，上嚟呢度睇下夜景。既然嚟到，又同大家講下呢個酒店價格，哇，700幾蚊。700蚊啱先嗱，因為而家係就係呢度正對面。呢而家係交易會期間。唔係就係呢一間咯。西門口呢間去到800添。700蚊，全貴。哇！天河希爾頓呢間堅嘢嚟㗎，即係唔係嗰啲扮希爾頓嘅。2000幾啊！交易會期間，係啊！呢啲民宿洋人住唔入嘅，民宿洋人唔係民宿，佢哋住唔到嘅。佢哋住唔到，有人住得到㗎。豐儉由人嘅啫，呢啲。城市便捷酒店616，勝利賓館都要1100啊！漢庭已經算平㗎啦，500幾。吉子中大呢間900幾，因為咧交易會喺海珠區嘅。咁佢啲客商梗唔想行咁遠噶嘛，
966。咁其他嗰啲我唔讀出嚟嗰啲就不是太知名啦。哇！呢、個東山點解佢會北京路步行街東山口地鐵站亞朵酒店都要1100寫嘅啫嘛？呢、個係喺東華南嘅，東華南都要買到1100啊！廣州最貴嘅酒店啊，而家廣州而家嘅酒店係全年之中最貴，係啊連呢個宜上啊都要700幾啊！哇！呢啲都700幾。幾啊！唉，龍港所地鐵站咯，我大概知邊度嘅。唉，真係吉飛啊，吉飛我知道啊，就係萬興隔離煲仔飯，係捷飛765啊！呢個已經係算最平嘅啦。點解會平得咁凄涼嘅咧？士工嗰邊係士工地鐵站250米，呢、個係唔記得抌價錢啊，可能佢哋啲經理，我唔係啊。最經典嗰幾間，華夏1300，哇1300啊！平時幾百嘅啫喎。平時400最低見過。所以其實你哋即係好似香港廣觀眾賓嚇， 1200係啦。你如果你依家過嚟咧撞啱交易會咧就貴嘅酒店。係留夜翻香港，係啊，聽日再嚟過。冇你可以喺係啊，嚟一日咯，或者去佛山，去佛山，哦，去佛山去佛山，係啊，係咁啊，順德啊、佛山啊最好啦係啦，大家順德北滘好近廣州嘅啫嘛，500幾蚊，啱先2800蚊，係咪？唉，嗱，因為人哋溫德冇啦，順德400-800，唉，爭幾遠？仲不如呢度一個嗰啲連鎖酒店。嗱，祖廟亞朵呢個好到不得再好，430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譬如係譬如香港嘅觀眾，嗯，又或者外國嘅觀眾啦，你依排翻到嚟玩嘅，你就先避開交易會先好。似呢個美居酒店呢、個嘅大牌子啊嚇，喺等陣北京路都見到大概1200蚊到啦嚇，係啊，去到北滘公園400蚊，你可以晚黑翻去順德嗰度住㗎嘛。打車啊使乜打車？地鐵直達。亞朵啦559已經算貴嘅咧。呢個係一個旅遊貼士嚟嘅。呢個諗法，佢全季都係400蚊嗱，美的總部啦，你仲可以去食排骨飯添。反正又係廣州全年最貴酒店係而家。仲貴過農曆新年嗰陣啊！係啊，因為要賺係一年就靠依家賺錢㗎啦。唉，賺外幣。陳村希爾頓都係400蚊啫嘛。呢邊咧日落啦已經，今日天色幾靚嘅。聽講熱埋今日，聽日就唔熱㗎啦。快啲！好似話後日定聽日，啲冷空氣就到。我哋落去行下。呢日咧美食節，我扭親隻左腳，依家終於行得到路。其實都唔係嘅，都行咗幾日㗎啦。唉，但係要小心啲。哇！快快，而家啲後生仔啊，呢邊係健身24小時，呢邊係飲咖啡，下邊係食西餐，唔係好似以前我哋阿媽嗰個年紀嗰啲咁啊！唉，快啲啊！有仔趁亂生啊！嗰個年代嗰句話叫，而家睬你都傻啊！冇錯啦。外賣幾多人？外賣都多，不過肯定冇獅油樓下咁火爆啦。順德菜都係粵菜嘅。順德菜都係粵菜。香芹啊，廣州菜，廣州菜，呢個順德菜，下次有機會都可以試下。有個西餐大排檔，但梗係唔夠豉油嗰啲火爆啦。呢個係日式㗎，我呢個食甜品嘅開心果套餐啊！哇！5蚊9，哦，呢啲係平啲，一啖咁啫喎。咧中午就熱，但係咧去到朝頭早或者傍晚，尤其朝頭早啊，其實幾涼爽㗎。咁食飽飯可以散下步。呢個仲有咩？南京大排檔新開喎，好似上次嚟嘅時候都未有嘅。我哋未食過嚇，食鴨啦應該係嘛？食鴨套餐，有嗰啲魚嗬，南京菜。哦，仲有大閘蟹，好似幾好。早1-2年係好火爆嘅。南京菜。係啦，
大蝦咁啦，仲有個粵菜添。哇！韭黃炒蛋飯16蚊啊，即係碟頭飯咁啫。經濟實惠，即點即做。係冇錯啦，全部係現場嘅。又或者早餐都係咁樣，一模一樣，我哋識做。哇！幾好啊喂，10幾蚊，係啊火爆喎喺裏邊。下次可以試下，呢個唔錯。呢個米倉食堂上次同個女食過啦，佢就食得好開心咯。北京路你可以上下嚟呢度。嗯，呢個地方唔係好多人知嘅。係好隱世。都係80蚊一個。呢個咩啊？哦，食辣菜嘅呢個。哇！嗰個正佳廣場比係爭好遠喎。呢度雖然都係叫天河城，但係其實唔喺天河㗎嚇。係喺北京路嘅，冇錯啦。咁因為個個咧都係行喺底下。係行下北京路。佢哋寧願走去，淨係識得去嗰條路咧，嗰條叫咩路？北京路福西嗰度啊。仲有貓咪館，好多貓咪喺裏邊啊。哦，39蚊，係一個人價錢。應該唔包嘢飲嘅，咁啊一邊就係玩貓咪啦，同貓咪玩，貓玩人，咪人玩貓。另外咧就可以幫貓咪沖涼、影相，呢度仲可以幫貓咪沖涼啊！草本藥浴咁過癮，嚟負1樓呢度應該係食辣菜嘅，呢邊剪頭髮嘅，呢度鹿鼎記咯。就係咁嘅啫喎，嗰邊有冇嘢行㗎？向群火爆啲咯，至於呢度就咁樣嘅。哦，仲要咁喎，呢度仲可以通往地鐵嘅喎。但係唔多人識得行呢邊。係，我真係喎，去到地鐵站喎。啊！呢度通得到嘅。係喎，咁梗係粵海集團，冇咩溝通唔到嘅。好少行呢個。係咯，好少行到過嚟呢度。我都係今日先知。不如行下睇下先。好啊，因為呢個叫北京路天河城 B 區，呢度咧叫北京路天河城。咁咧個地鐵站咧呢度係6號線北京路站，喂連通。真係唔知係去邊喎。係咪連通2個天河城咯？北京路嘅天河城，因為都係粵海集團嘅啫嘛。咁啊，從今日開始咧。廣州啊進入一個城市嘅時候啦嚇，個咧就係廣交會已經開幕，所以大家先嚟睇見嗰啲酒店價格點解咁昂貴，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嘅啫。一到街會就會加價㗎啦嚇，成倍咁加。第二個咧就係嗰個全運會啊，咁咧最受不了嘅咧就係限行啊！全運會之後，你知唔知係咩啊？全運會之後係咩咧？隔咗日又要剪車，又要車展啊嘛，係啊！嗱，講翻個全運會先，咁啊有好多人都話，其實咧喺老城區啊，甚至乎可能天河咧，其實冇乜比賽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全部要限行咯，真係好奇怪，只能係地鐵出行咯，嗬。呢度上翻去就應該係北京路嚟嘅啦。A 口啊嘛？我估係啦，原來喺呢度一出嚟就係呢個四川菜。咁啊，先頭我哋咪喺對面嗰棟咯，對面嚇漢堡王嗰度，咁啊過咗嚟呢邊啦。對面係天河城啊，又係天河城係指一個集團啊，就唔係真係喺天河啊。咁我哋就行下北京路，帶大家，因為食飽飯要散下步。嗰度咪就係全國酒店咯，新開嘅，700幾啊！如果翻到嚟嘅話，咁啊可以選擇一下，譬如話呢度嘅陶陶居啦，就會一樣都係坐得舒服啲。第二，如果你想食啲燒烤啊、宵夜啊嗰啲咧，就呢度啦。冇錯，隔離呢個燒烤啊，呢個新開嘅。過多幾日咧，呢啲熱到爆啊，好香咁喎嚇。咁呢邊係食炸雞翼嘅呢個。呢度食粉麵同埋炸雞翼。嗱，老細就係咁樣煮喎，好有型啊！邊有得肥啊咁樣？30蚊一煲。係。一碗係15蚊。係。咁你就揀你嗰啲配料咯，揀完之後咁啊，攞支汽水咪坐入去飲食，跟住咧唔夠你又可以再叫個嗰啲炸雞翼啊咁咯。呢度仲整嗰個花店添啊！
以前呢度咪就係萬福路咯，就喺呢度萬福路。福路，咁啊行前少少咧，煲仔飯非常好。雙層巴士就可以去廣州一日遊。廣州一日遊啊！夜遊廣州，即係好似遊廣州，好似香港嗰啲咁咯。有個日落飛車㗎嘛。香港個日落飛車啊！但係佢唔係飛嘅，即係佢嗰啲遊晒個個景點。不過咧，香港我就打開個篷嘅，呢個就唔打開個篷，呢個有冷氣嘅咁解嘅啫。但係佢就唔係行得好慢嘅。上一次我去荃灣定係彌敦道住嗰陣咧，咁啊落雨喎，咁啊落嚟嘅時候咧，經過見到有人坐住嗰部車，應該係彌敦道嘅軒尼詩道 ，sorry 更正。咁啊，見到有人坐住嗰部車，喺度落雨一樣照坐。香港好搞笑。嚟廣州玩咧，都係幾樣嘢。第一個你肯定係去翻啲大景點啊，北京路啊、步行街咁啊。咁你去到北京路咧，你梗係要揾地方食嘢㗎啦。譬如好似先頭我哋推薦嗰啲咁，又或者陶陶居啊，先頭對面呢度隔離呢個向群飯店啊，算係幾各方面嗰個都幾高啊，個排名都即係佢嗰個下限係好高，又唔會話坐到，因為我至少呢間係啊，坐到好似好烏煙瘴氣咁啦嚇，裝修又夠，啲冷氣又夠勁，咁近就落嚟北京路，而家其實6點半嘅啫，個天好似黑晒咁啊！可能佢哋嗰啲嗱，你嚟廣州食完，跟住再翻香港，仲有時間。講得切。講得切啦！有6點半，再行下先翻都未遲咁早。因為佢仲有好多班車喎。係啊，北京路有個好處咧，其實都有㗎，但係唔多咯，就係電雞啊，好困擾大家，我都知道有好多觀眾喺個頻道度留言。咁呢度係唔係好俾佢哋入嚟嘅？因為可能偶爾一步半步偷雞走咗入嚟咁咯，就唔會話好似翻到去老城區咁咧，隨時要注意住後邊咁嘅。仲好多人喺度賣花，我賣大樹菠蘿。今日係搞緊 Pokemon 嘅活動喎嚇，戴頂帽咁有趣。邊度賣水果？哦，嗰啲現切嗰啲水果啊。因為佢哋可能揾唔到咩地方買。可能係啊，水果又唔使驚話食唔慣啦，係嘛？交易會啊多㗎啦。係啊，呢啲生意唔好做。好多外國人㗎。係啊，中間嗰啲攤位冇晒咯喎，走埋一邊喎，係嘛？係啊係，走埋。中間都其實以前都冇咩賣㗎啦，而家冇埋添。咁啊擋住後邊一堆舊屋咯，呢堆叫做敍利亞風格嘅舊屋咯。往前行咧就係正正式式北京路最熱鬧嘅地方。咁呢邊商場入去都幾好行嘅，買盲盒咁咯，仲埋或者翠華茶餐廳。度仲搞個咩展銷會啊？澳門優品館市集有個麥烤幾個字啊！通常咧到秋天咧，澳門有活動咧，多啲展銷會嘅喎，睇下又有咩賣先。會有啲咩賣咧？10月初5餅家，個係賣嗰啲餅嘅呢啲杏仁餅，仲有豬肉乾、啲手信嗰啲咯，又或者後邊仲會有啲茶杯賣下咁，啲手信咯，可大王我記得啦，喺官也街嗰度有嘅，我唔使去澳門買，嚟到呢度買都得啦。椰子風味卷，澳門永輝，有佢嘅電視台添係嘛？越嚟越多活動咧，香港、澳門、廣州一齊搞啊！之前就係奶茶嘅比賽啊，今日呢個咧就係市集咯，上邊仲有美高梅添，我見到。
咁啊夠唔夠火爆咁啊？有好過冇啊！我之前成日同大家講美居酒店，我講過好多次啊，呢個係喺北京路比較火爆，而且住得比較好嘅一個酒店嚟嘅。依家有幾錢啊？係啦，每一次行過都要睇一睇佢啊！美居酒店啱先查過啊，今晚已經冇房㗎啦，你要褪下一晚住咯。千幾啊？1300，仲貴過農曆新年嗰陣，農曆新年1200，我記得。廣州啲酒店真係好火爆。係啊，不過真係好似先頭我哋所講咧，即係除非你冇所謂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強烈建議大家，如果真係呢個時間嚟到嘅話咧，就去佛山住咯，去順德住咯。係啊，真係。你瞓醒仲好休閒嗰種感覺。特別係香港嗰啲觀眾啊。係啊，你又唔想話漏夜翻去冇道理嘅。如果你聽日要去交易會咁，你梗係唔得啦。係啊，交易會咁。咁你梗係喺廣州住啦，但係如果你係嚟玩玩飲飲食食嘅，咁你可以去佛山啊。又咁巧撞正。舒服啊。係啊。咁但係呢個酒店係好好嘅，佢係外國人都可以入住得到嘅，法國嘅酒店運營嘅，好正嘅。啲白天鵝今晚都係訂滿咗嘅喎，咁啊過幾日咯，你訂1800，哇800嗰幾日抵喎，1800咯。就算你喺呢度佛山啫，當然梗係唔係話。係啊，好快就到啦嚇！咁但係你係有得揀，有一個選項係咁嘅，同埋又唔使另外買飛，用信用卡拍卡入得到啦。一路坐到去順德，喺嗰邊仲可以飲食。我同你講啊，如果你識揾嘅話咧，順德啲嘢食咧，比廣州嗰啲仲撩楞啊！但係就冇咁方便。係冇咁方便，同埋冇咁多。佢要揾嘅。冇咁多啊！係冇咁多。你廣州係隨便揾都有。冇錯啊！北京路呢咁啊，啱先幾間。你只要唔好食嗰啲咩外省菜，你好少踩雷。就算對面嘅銀記咁，應該都唔會差得去邊咯，咁咧瀨粉嗰啲應該都唔會差，但係咧同大家講啊，所有又寫住阿婆呢兩個字嘅都不必啦，我覺得就無論佢係賣咩嘅都好，因為咧佢哋用呢個牌子咧，其實就係以前喺芳村賣牛雜阿婆啊，咁但係嗰個阿婆年紀大，走鬼檔嚟，佢冇註冊，所以通街都係阿婆，其實就不好食嘅。嚟到呢度竟然仲落雨添嚇，咁啊冇乜所謂啊，涼下，仲有大榴蓮賣添嚇，哇真係好多人喎，算多人啊今日，一個假期嚟啊，今日星期四，即係唔係星期五啊？唔係週末，咁啊都有咁多人啊，好難得，同埋已經開始落雨啦。但係咧廣州落雨咧有個好處咧，就係我哋可以行騎樓啦，行騎樓咧，哇呢度做咩啊？拍電影啊！佢賣嗰啲啊，我知啊，識喐嘅獅子咯，梗唔係啦，電動嘅，就係呢個啊，伊慕尼曼咁啊，穿豬仔啊！一落到嚟啊，咁喧鬧啦，先頭啊咁休閒，先幾舒服啊！呢個好似去咗長沙咁咯，呢個係如果你唔識嘅，你喺度揀都可以嘅，都冇話食咗個人會唔舒服。因為我最好食嘅咧，應該係嗰個富林啊。富林係。係啊，咁啊仲有一啲咩湛江菜嗰啲咯，你可以。又或者你中意咪走咗去啦啊！哇，好火爆喎！如果嗰啲咩辣串嗰啲啊，盡量唔好食，同埋嗰啲炸咗好耐放喺度嗰啲咁。係預先炸好咗就擺度嗰啲就唔好啦。阿叔叔仲喺度影相添喎，包師傅咯，包師傅可以，陳添記可以，同埋喜茶都可以。咁啊，同埋你嚟呢度影張相咯。呢個係必影㗎嚇。廣州呢兩個字。嗰間沙膽標咧仲未租出，係喎，仲未租出。對面呢間又冇咗咯喎，唔係60咩？60啊，我聽講係50萬一個月。50，係好誇張嘅。咁啊呢邊呢個咧又冇咗咯喎，睇唔睇到啊？賣包嘅都冇咗喎。咁快手啊！貴啊！係啊，以前
以前係泰國菜噶嘛，冇咗咧。個永盈啦，係真係幾靚嘅，呢度啲燈飾。間蘇記細個就食嘅，我第一次食牛雜就係食蘇記㗎啦。咁當時咧佢仲喺中山路嗰度咧走鬼檔嘅。咁啊至於仲係咪以前嘅味咧？其實我就試過啦，梗係唔係嘅。以前咧嗰啲牛雜，我阿婆帶我去食㗎。咁啊嗰陣我唔中意食嘢㗎，咁我阿婆話呢樣啊試下，嗰樣啊試下，冚下我食。竟然咧最開始係中意食蘇記嘅。咁啊佢呢度寫住城隍廟口牛雜檔咧，其實唔係城隍廟啊嗰度。咁但係而家啲味道肯定係唔係以前咁嘅啦。或者買呢個係嘛？成豬流小鳳餅。成豬流小鳳餅即係雞仔餅，佢應該係薄嗰種喎。仲有明記甜品啊，薑撞蟹咁啊！你唔使去到順德食㗎啦，但係裏邊人唔係太多嘅啫。呢度仲整到咁靚啊！大佛寺門口賣手信，仲有咩？就芝麻糊世家開到嚟呢度啦，好勁喎！即係反正你如果食嘅，盡量唔好食嗰啲小食類。係啊，佢預先整好咗喺度，你落單先掟落去再煮嗰啲就不必啦嚇。呢啲就冇問題嘅不必啦，千祈唔好食呢啲，不如去西粉買個車仔麵啊！或者啊牡丹樓啊，食個炸雞塊好過啦。通常北京路咩時候最少人咧？就係大假期嘅前一日。即係嗰啲人咧會翻鄉下，嗰日就會最少人。上次咪嘅國慶第一日咁，應該人都冇嘅，係前一日係人都唔見嘅喎。咁啊原來佢哋未到，有啲咧又走咗。出咗去玩咁，嗱，連呢個韓國菜都冇做咯喎，定係裝修啊？咁啊最火爆就隔離呢個大頭蝦啦，落住雨都仲要等嘅。呢個咧就係北京路排隊喎，而家7點鐘，啲幾多遊客又喺度排隊等住食啊，又有本地啊、後生啦，又有內地嘅遊客啦。好窄嘅裏邊，係啦，揾人嚟試下先得。哎呦！喺右手邊，富林嘅對面就有一間食煲仔飯嘅，咁啊大概係呢一啲比較本地咯，即係我哋開咗好多年嗰啲餐廳。經過差唔多到地鐵站，呢度仲有一個百有茶記新開張，排隊咁交關。以前呢度係咩咧？以前呢度就係嗰個魚蛋粉檔總店，嗰個叫做咩魚蛋粉啊？潮州魚蛋粉總店應該就係呢個位，而家變咗59蚊壽喜鍋啊！方體啊，食壽司啊，一碌糖。
我哋翻到嚟花園酒店，哇，住到滿晒喎，交易會好生意啊！幾勁啲住房率。嗱，呢度係公寓，呢邊公寓係嘛？隔離呢間啊，呢間鬼佬公寓啊，哦，咩顏色都有，就係冇中國人嘅啫。係